排得仲好整齊、好靚喎，份量已經係不少啦。咁同埋咧粥啦，順德呢邊啲魚片粥咧係咁嘅，點樣判別佢好唔好咧？就係、你要夾得起佢，正喎。嗱，好多酒店咧，我哋去遊玩啊，呢一樣係好緊要嘅，即係大佬我就係唔知有幾遠㗎嘛。我知道譬如話清暉魚計咯，唔似我哋去到嗰啲平價酒店咁囉嗦，大床啦。哦，即係佢哋應該會係龍尾全部靠岸，然之後1、2、3出發咁咯喎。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朝頭早9點15分，我所在位置順德大良。今日咧係咁嘅，因為端午節期間咧就大灣區啊，尤其順德啊嚇，以順德為首，特別多活動嘅。咁佢未必一定係正日嗰日㗎，佢過咗端午節或者端午節前後咧，其實都有好多活動嘅。咁今日咧我收到風，呢邊咧都有一啲嘉年華又或者遊龍活動啊。咁我而家先去食個早餐先，食完早餐先有力睇噶嘛。咁啊喺前邊嘅啫嚇，勁啦！呢個叫輝記生滾粥，好似係我開嘅咁啊。我哋面前呢度咧順德大良啊，咁啊大良咧你哋可以理解為係廣州嘅越秀區啦，即係政府嘅所在中心啦。城市化咧，我認為喺順德裏邊咧就最旺呢度噶啦，即係最有城市化嘅味道就喺呢度啦。咁另外清暉園啦，同埋大良鐘樓啊，各種嘅旅遊景點咧都喺呢度嘅。以前咧順德嘅家具製造業係好發達，其實而家都係啊嚇。咁啊好多家私鋪嘅新舊貨買賣咁喎。呢度仲有個16蚊自助餐啊，即係而家梗係冇㗎啦。當餐現做咁喎，即係講明俾啲外地人食，做工嗰啲人，我估係啦。我要食嘅地方咧喺斜對面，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叫吉祥路啊。見到啦，就係嗰度腸粉粥，冇錯啦，呢啲好食啊！佢先有排骨粥，有魚片粥，同埋肉腸粉、蛋肉腸粉，咁我應該會有一個魚片粥同埋肉腸粉啦。我個早餐就嚟咗啦，平啊！呢個咧魚片粥咁鬼大碗啊嚇，10蚊。喂，呢個咧就係我最愛嘅腸粉啦，5蚊嘅，應該先食腸粉先啦嚇，因為粥係比較熱嘅，我咧係諗唔到咁大碗嘅腸粉。咁啊睇見咧阿老細咧已經係用嗰種肉碎嚟拉有腸粉，最中意食呢種嘅，排得仲好整齊、好靚喎，份量已經係不少啦。咁同埋咧，我自己會比較喜歡食係有葱裏邊嘅，即係嗰啲肉裏邊係有葱嘅，冇咁寡淡啊嘛。個油好香咯，油係自己加喺度面嘅，豉油都係。咁啊，自己中意落幾多就落幾多。係好懷舊嘅一種味道啊！有細個食到嗰啲腸粉嘅感覺咯。有葱香啦，有肉香啦。腸粉咧就唔係嗰種搭住嗰種感覺咯。嗰啲會通常都係布拉腸啊，啲嘅基拉嘅。同埋見到呢度咧有好多燒酒啊、白酒擺住喺度嘅。講明係附近村民朝頭早嘅過嚟食早餐，而家9點鐘人而家食飽早餐啦嚇，我都要快啲食先嘅。呢邊咧嗰啲腸粉咧豉油啊，我唔會好似我哋廣州咁落咁多嘅，好似湯咁浸住嘅。咁咧佢係會鹹口少少嘅。嚟咧到粥啦，順德呢邊啲魚片粥咧係咁嘅。點樣判別佢好唔好咧？就係你要夾得起佢。我筷子功好啫，其實咧我夾起身嘅質感話俾大家聽咧，就算唔好咧，佢都唔會散嘅。嗱，咁樣係咪？如果係會散嗰啲，其實呢一下動作咧，佢已經係完全斷開兩截㗎啦。呢個唔錯，10蚊啫喎，定貴嘅就好嘅。
嗰種貴亦都佢有得貴道理啦，但係呢個咧就唔係貴得有道理嗰種啊，好滑嗰個魚片，同埋佢冇骨嘅，佢起咗骨嘅，即係啲細骨都冇，個魚片都好食啊！其實我都唔係一個中意食魚嘅人嚟嘅，眾所周知。呢個魚片咧，我會願意為佢點一個拉嘅，終於俾我夾爛咗啦，因為佢太大件啦，老闆切得。貴咗幾蚊斤啊？5蚊咯。5蚊都貴咗3蚊斤啦。依家13蚊斤。如果我啲9個幾嘅話，10蚊都好抵。阿老細喺度講緊，而家物價開始上漲。呢啲早餐店咧，食緊早餐，聽下當地人傾偈，呢啲咧係遊客最中意嘅嘢嚟嘅，係咪？飲茶唔係唔好飲茶，梗係坐得舒服啦。但係咧，你去一個地方旅行咧，其實你係想體驗呢啲嘅。咁同埋佢衞生環境都唔算話好灰蒙蒙啊，好陰森啊嗰種又唔算。呢個幾好。其實呢間咧我都係隨便揀嘅。你睇見咧輝記啊，我又叫阿輝咁嘅嚟，粥底都好滑。嗱，我揸緊下食啦，食完之後咧就去睇下有冇龍舟睇。咁其實咧，龍舟同龍船有乜分別咧？龍船咧就人少啲，條船細啲嘅。龍船咧就人多啲嘅，龍舟咧就人少啲嘅，就係咁解嘅。咁至於有冇個標準咧？以我收到嘅資料咧，冇。大家睇上嗰一點咧，我覺得係份量係超大咯，同埋質量並不太差嚇。至於你話靚到好似茶樓咁，咁梗係未至於㗎啦。係本地街坊嘅美食啦，咁啊老闆都係當地人嚟嘅，主要係食一個人情味，同埋咧份量太大啦，食唔晒啊！好大碗啊！咁接落嚟我哋去爬龍舟嗰度先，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如果以後大家翻到嚟順德大良遊玩咧，咁想揾下酒店住啊，咁當然其中一個就梗係住翻去清暉園隔離啦。咁但係其實周邊附近都有不少好嘅酒店，新進嘅酒店嘅，價錢咧仲好抵嘅。如好似我面前呢個叫瑞濤酒店啊，隔離仲有個少姑農莊，據我所知係幾出名㗎噃。而且咧呢度如果要去清暉園嘅話，其實唔係好遠嘅啫。眾所周知，如果大家翻到嚟，即係你冇理由拖住啲行李行路嘅。我都去過旅行，我邊有理由拖住啲行李再轉幾個站巴士啊？幾近都冇用嘅，一定係打車嘅。其實你打車咧，如果你喺地鐵站行過去，除非你係好似翻到去華夏大酒店嗰啲咁近，梗係行過去啊！如果唔係咧，打車嘅話咧，反而有時候住遠少少又唔係咁差㗎喎。最緊要附近配套夠足㗎嘛。如果你話住翻喺景點附近，全部都係遊客嘢嘅話，會唔會玩得又冇咁過癮呢？但係如果你住喺城區嘅，近翻當地人住嘅地方嘅話，會唔會又係另外一番風味呢？好似呢度附近有個酒店喎，近咧就好多民宿嘅，咁民宿嘅價錢咧亦都有平有貴，咁我相信我哋嘅觀眾咧又唔係話爭個100零蚊啊，大佬，即係雖然係80蚊係一個好吸引嘅價格，但係咧佢未知因素咧都同比會多咗㗎。咁如果你話我係都要住到平啲唔得，我要喺度玩好耐，咁當然亦都係無人歡迎，但係大家一定要注意一樣嘢。訂民宿咧，好有可能會有一種情況，就係話佢持行嘅護照又不能入住，又或者回鄉卡嗰啲入住唔到嘅。咁其實咧，我哋係會喜歡訂翻啲酒店嘅，譬如話呢啲服務式公寓啦，咁好近清暉園嘅啫，下邊又係商場咁咯喎，呢度又有超市添。呢一個瑞濤酒店，咁雙床房265蚊 ，OK 喎嚇。我講我哋
譬如話第一個你會揸車嚟，咁隔離呢度又有停車場啦。其實啊，我同大家講啊，喺順德大良揾個停車場咧係即係當然冇越秀區咁難嘅，但係咧都唔簡單㗎。而且咧呢邊啲警察先生抄牌都幾近㗎，前邊有咁大停車場。如果你話港車北上嚟到呢度揸住架車，我又拉住行李想輕輕鬆鬆玩2日，甚至可能你係星期六晏晝先至揸車上嚟，你星期六晚先到，星期日就走㗎啦。星期日晏晝走啊，就係想放鬆一下嘅啫，唔好淨係去深圳嗰啲。你係咪可以考慮下順德？考慮順德咁啊，首推我係大良㗎嚇。你可以喺度好似當地人咁食個早餐，飲個靚茶，咁啊然之後咧行下清暉園。尤其如果你以前係祖家喺順德咁啊更佳啦。呢度咧就有酒店喎，睇下等我哋睇下酒店咩樣先。佢咁樣嘅都幾好啊！又或者雙床房，有望到景嘅喎。呢度咧係商場啊。首先大家講清楚先，今日係個星期二嚟，冇乜人行都正常啦嚇。而且而家先啱夠11點鐘嘅啫。先頭咧我話去睇龍船咧，晏晝原來咁啊，即係周圍行下，揼下時間睇下啲周圍啲嘢嘅。咩有超市啦？大家有睇過我哋影片㗎啦，都知道啦。有超市係好重要㗎。除非你唔想知道，如果唔係嘅話，你可能喺超市係會令到你整個行程咧愉快好多。譬如話你可以去買啲水果啦，你肚餓可以買啲即食麵，你擺喺個車度嘅啫嘛。甚至乎載住啲啊，你係港車北上、澳車北上，我相信呢度嘅即食麵係會平過你喺香港買。你入定啲買定啲水，呢啲咪生活。其實我哋都係咁噶。有時候我哋會見到嗰樣嘢係平過喺廣州市區嘅，我哋就會買。你擺個車度啫嘛，你唔會嘢嘅。你嗱，好似有個杯麵咁，上次喺湛江仲喺架車度，係咪？原來呢個商場咧都仲有好多當地人喺度超市買嘢嘅喎啦。譬如喺下邊就係超市啦，樂特賣超市，好似我哋喺湛江都去過。至於呢度隔離係咪酒店咧？呢度上去餐廳嘅生活超市我上邊係酒店同埋樓上就係公寓同埋酒店大堂上。嗰時候咧，我哋揸車去到一個地方，我哋唔中意住公寓咧，其中一個原因咧係乜嘢咧？就係我哋揾個停車場咧，就直頭好似搏命咁嘅。於呢度嗱，呢個我中意佢。停車場，我架車唔係停喺停車場，咁你停車場直接就上到去酒店前台，呢一點好緊要嘅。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去個酒店咧，第一個感官咧就係哇，大佬我揾個停車場，你又話我要過對面嗰條街停，真係嘥氣啦，係嘛？哇，仲有泳池添。上到嚟呢邊係 reception 咁樣嘅，好正喎，仲有個大泳池添。哇，好正喎！嗰邊過去係公寓嚟嘅，呢邊係招待處。我睇下先。呢個係餐廳嚟嘅。我真係冒險精神十足啊！而家咧已經過咗食飯時候啊，早餐時候啊，咁所以咧就閂晒燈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問咗啱先啊酒店經理先生。或者就其實最主要一個咧就海外護照能唔能入住，咁係可以嘅，因為係咁㗎。如果你係香港或澳門咧，咁你肯定有回鄉證啊，冇回鄉證你都嚟唔得到呢度啦，係咪先？咁係可以入住喺度嘅。如果係海外華人嘅話，甚至乎你可能你有個洋人有一個洋人嚟到，只要你持有有效嘅旅遊證件，即係護照啦，咁就可以入住。小食啊，同埋咩？原來係有咁多自助早餐，有好多嘢食嘅喎，又有倫膠糕咁喎，正喎。呢度係可以港澳車都入得到，都好正常㗎啦。大家翻過嚟內地遊玩都知道，做一個簡單嘅登記就得㗎啦。停車任停嘅，免費停。免費停，在住期間。在住期間。免費停車嘅。咁好，咁好。
我因為成日出去遊玩咧，都係停車好緊要啊。有時佢哋可能會喺香港、澳門揸車上嚟咧，咁先好玩噶嘛。咁啊，有車停。方便停車嘅，有負一、負二樓都係停車場。有兩層都。停車位都比較多。我可唔可以上去睇下？可以。我咧就真係面粗粗啊，膽粗粗啊，面皮厚啊。經理原來肯帶我上去房間睇下，咁都好喎嚇。帶大家上房間睇下。哇，正喎！嗱，好多酒店咧，我哋去遊玩啊，呢一樣係好緊要嘅。即係大佬，我真係唔知有幾遠噶嘛。我知道譬如話清暉園係順德嘅，但係有幾遠咧？嗱，通常喺酒店咧，好處就係佢有埋呢個表，咁你就知道究竟我係揸車過去啊，行路過去啊，抑還是係打車過去啦。譬如好似清暉園咁，2.6公里，我斷估你冇理由行路過去啦，係咪？幾點鐘開門咁啊好啦嘛。又或者華過路金榜上街，原來佢係同一條線路嘅。咁啊，甚至乎譬如話去完長鹿農莊，我知道啦，長鹿農莊睇完動物之後，究竟去邊咧？原來逢簡水鄉喺呢度嘅。咁仲有早幾日先帶大家嚟過呢個，原來嗰度去史努比繽紛世界咁近嘅。呢個走廊都幾舒服喎，雖然未至於到好似我哋去到全季嗰啲咁，但係大佬記住嗰啲400蚊、500蚊嘅。咁啊低配版全貴咁喎，經理開唔掂喎，加埋早餐就388，咁你如果閒日嘅話咧就300蚊鬆啲，咁啊當然要睇時候啦嚇，淡旺季都有唔同嘅，好正喎，簡約嘅設計咯，唔似我哋去到嗰啲平價酒店咁囉嗦，大床啦，因為我冇俾錢我費事搞震啊。又有呢個好緊要啊！我哋平時咧即係剪片咧，有個座位咧，你係可以幫到好大件事嘅。你再住揾啲咧，叫阿爹哋瞓喺呢度都唔係唔得嘅。係啊，最慘就係阿爹哋。有時候咧，我哋出到去外邊遊玩啊，床頭咧有個充電位都好緊要啦。大家睇唔睇見？係有個充電位嘅。咁至於拖鞋啊，一次性拖鞋啊，各種都齊全嘅。甚至乎仲有煲水壺啦、茶包，同埋我好中意佢哋呢度咧嗰啲充電位夠多，人哋都開得門俾我睇啦，我係膽粗粗睇埋個沖涼啦，佢係乾濕分離嘅，我好中意呢個。早排咧，我哋去陽江嗰度咧，一切都好，就係個酒店沖涼房嗰度差啲。咁呢一個咧，佢係首先上邊有掛衫，同埋咧呢度。個玻璃冇話有包漿嗰啲好污糟邋遢，冇嗰種感覺嘅。咁同埋下邊咧，去水位都夠乾淨。最後睇埋便便呢度啦，呢個真係俾個10分拉嘅。有呢個加熱嘅喎，超正超正。揸電車一樣嗰樣嘢咧，你用完咧翻唔到轉頭嘅。我仲有個地方就係呢度咧。雖然佢個玻璃係會有透光嘅，但係唔會直射得到。即係點嘅意思咧？阿夫人喺度瞓緊覺嘅時候咧，我走過去刷牙喎，咁夫人醒咗，脾氣梗係唔好，都好正常㗎啦，係咪先？咁如果佢呢度咧可以做到完全唔透光咧，咁就 perfect 啦。咁但係而家起碼可以折衷咯，係啊，折衷到就阿夫人喺度瞓緊覺嘅時候。咁我哋就唔會影響到個夫人咯。覺得啱先嗰間房點咧？經理非常之熱情啊，仲帶我過去睇套房，因為就喺隔離嘅啫。哇，好正喎呢度！哇，呢個正好多。就是它有一個沙發床。有梳化床。仲有雪櫃添，呢個好啊！我哋住過咁多酒店咧，有啲係會有雪櫃嘅，但係有咁大嘅雪櫃咧，我就第一次見啦。呢個非常之好。嗱，你俾到咁嘅價錢，呢度咧大概咁多度啦。你可以叫晒你啲朋友，因為咧你可以咁樣，你先 book 一間大嘅，book 幾間細嘅，朋友去細嗰間嗰度瞓覺。呢度咧就攞嚟 gathering 又或者你買咗嗰啲你嘅順德美食啊，你喺呢度食啊，咁你唔好搞到污糟邋遢咁，梗係要收翻錢啦。但係其實咧好多人都係會咁做。至於沖涼房呢度係比先頭嗰度大啲咯，但係就大同小異噶啦。
幾舒服喎。同埋咧嗱，呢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同仙樓嗰度。你係咪唔會影響到阿夫人瞓覺啊？咁夫人心情靚啊，成個旅程咪就係質量咪提高好多咯，係咪先？呢個好啊，中意呢度梳化，即係咁樣坐住喺度班朋友傾下偈啊，講下後邊嘅行程。呢邊有汽水飲，同埋咧即係大家記唔記得我先頭講過樓下係會有超市嘅，咁大家明我意思啦。哦，對面仲有個空中泳池，仲有個花園喎，仲可以去添，正。而家我哋就過去公寓嗰邊睇下，真係今日深入咁樣探秘啦。咁啱先我哋都問過啦，公寓嗰部分咧，回鄉證係可以入住得到嘅，咁啊，但係咧就護照就不能夠咯，係啊，咁都好啊。啱先咧，我問咗阿靚女啦，咁咧原來後邊嗰個泳池啊係唔需要付費啊。我哋去過好多海灘都係，雖然平還平啊嚇，有啲真係好平，20蚊佢就係都要俾錢。至於呢度咧，只係運營時間裏邊咧就免費㗎啦。無論你住公寓啦，抑還是係酒店度都得嘅。我哋咧嚟到呢個係空中花園啊！嗱，首先咧，空中花園咧就係呢度喺仙樓酒店嗰邊已經睇到，呢度可以。如果你唔怕太熱嘅，到夏天咁，你可以坐喺呢度，同班朋友喺呢度，可能會有人唱歌啦，咁甚至乎你飲下啲酒水啊，或者食下嘢啊，唔好搞污糟地方，我相信都係可以嘅。咁同埋呢度係可以望出去呢個吧台，我好喜歡啊！好空曠啊，不過可惜今日嘅天氣不是太好啊嚇。去到夜晚開埋燈都靚㗎喎。當然啦，如果你係需要有另外一啲唔同口味嘅酒水嘅話咧，都可以喺度落 order 㗎咯。哦，夜晚黑嘅天台酒吧，咁同埋咧都幾夠私密性㗎，即係唔會話好似去到嗰啲亂七八糟嗰啲飲酒嗰啲啊，隔離煲煙你都聞到咁啊，其實唔好啊。呢啲好啊，你同嗰啲朋友喺度坐下飲下嘢啊，呢啲啊正唔正？你終於咧又嚟到公寓呢部分啦，1708。後咧我就喺樓下嘅時候啊，咁咧睇個80蚊嗰個咧，就已經係想睇下公寓係點啊？哦，原來都可以上到嚟喎。沖涼房咁上邊就係有熱水咧，呢種熱水好啊！有時候我哋出去外邊嗰啲公寓沖涼啊，該會撳極都冇熱水，一唔係就鬼咁熱，一唔係鬼咁凍。呢邊咧就便便同埋淋浴嘅地方係一齊嘅咯。另外仲有得洗衫添，有洗衣機，甚至乎簡單喺度煲啲水，各種都可以嘅。又或者餐台啦，機係獨立嘅，唔係中央式嘅。呢個有好有唔好。好處咧係空氣係會乾淨啲嘅，點都清新過中央空調嘅。但係壞處咧就係你冇辦法預先開定咯，即係你要翻到嚟先開咁啊，始終都需要少少時間。不過就即係我哋會知道佢邊樣好與邊樣唔好。咁同埋雪櫃啦，比仙樓嗰個雪櫃仲要大啦，同埋有個好大嘅電視機。哦，樓上仲有個房間，即係房間就喺樓上。咁佢呢邊係一間房嗱。如果咧你好似我哋一家3口咁啊，你嚟到呢度啊 book 咗個公寓，咁你地方又夠大啦，又有辦公台啦，又可以瞓得人夠多啦。嗰邊阿爸同阿媽瞓啦，呢邊就阿女兒喺度瞓啦，真係全新嘅體驗啊！我都拍咗咁耐影片，係第一次俾酒店方邀請上嚟呢度。係啊，大家唔好搞錯，千祈唔好以為呢個係廣告，我冇收錢嘅。仲有一個咁大嘅落地玻璃添，超正！我先頭亦都問過啦，所有嘅公寓都係咁樣複式嘅，但係唔可以明火㗎。咁最低至199起啊，真係超嚟啦！其實真係幾意外，佢會帶埋我上去嘅。咁啊，但係諗翻一層又唔意外。其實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內地遊玩啊，
只要你有需求，因為我見過好多博主都係咁啊。佢想知道嗰個房間點樣樣，咁咪叫前台帶佢上去咯。梗係啦，我嚟訂房噶嘛，係咪先？帶我上去睇下嗰間房，幾好喎，我幾中意喎，咁咪訂咯，都得㗎。只要你時間充裕，你只要有時間可以慢慢等，佢帶住你周圍睇，你唔係好攰咁樣。我同我老婆呢啲就唔得嘅，就好少會咁做。其實咧係可以啊。其實先頭我都係揸住呢個名目嘅啫嘛。我話係啊，我嚟拍嘢，咁幾高興啊！佢話好好啊，上去我帶你睇啊。咁佢仲有幾個點帶我話唔使啦，去咩啊？去咁鬼多係嘛？睇咗核心啊，真係幾好。嗱，好似嗰個大房咁。即係個民宿嗰部分、公寓嗰部分啊，大房嗰個啊，有個套房嗰個咧500蚊嘅。咁你翻到去步行街嗰邊度得啊？呢啲價錢，而且上邊都好乾淨、好企理嘅覺得。咁甚至乎咧再平啲299喎，其實我覺得500蚊嗰個性價比係好高。好高性價比。如果非要有一個詬病咧，就係、我就最唔中意就係冇得乾濕分離，就僅此而已啊！其他我都覺得 OK， 無論從電掣啊到燈光啊，其實咧一個酒店房間，我老婆啊嚇我都 OK 接受到。我老婆咧話最緊要有窗啊，而家佢都已經係冇咁奄尖啦。以前咧最緊要有窗，喂先頭嗰個窗幾舒服，嗰啲燈光打埋嚟。喺呢度又有超市啦、商場。雖然唔係話好大好豪華，深圳、香港嗰啲唔至於，但係起碼有咁啊夾下嗰啲公仔啊，帶個小朋友咁啊超市啊買下嘢啊，塞滿個車尾箱啊，咁都好㗎，係咪？俾一個建議大家各位港車北上的觀眾啊，切記！你嚟到呢度，如果你想去清暉園嘅話咧，如果咁啱係週末咧，我就唔建議大家揸車過去㗎啦。咁啊，先頭酒店嗰度咧，佢只要你係入住期間，你無限次出入嘅。咁但係記住，因為嗰邊咧停車比較難咧，打下車過去真係唔使多你好多錢嘅啫嚇。記住啦，咁啊睇你自己喜歡啦嚇。仲有喜茶，仲有茶百道添，正咯。嗱，我教大家點玩啦，梗係嚟啲超市買定啲汽水，擺上去上邊嗰個雪櫃度，長期售價你睇下幾錢？該會咯1.9蚊。咁你可以宵夜你唔出街食嘅，或者宵夜買咗翻嚟慢慢嘆。咁然之後咧喺度買啲酒水，係咁樣使先至開心噶嘛，係咪先？唔係話孤寒與唔孤寒，咁佢俾咁點解唔咁做咧？係咪先？佢可以俾你咁做嚇，買啲啤酒上去嘆，公寓就係咁噶啦嚇。到另外一個地方有龍船睇，究竟係龍船定龍舟我唔知啊嚇。點解會揾到呢度咧？其實咧先頭我就揸住部車喺條路度行下，突然間咧見到有人喺度燒炮仗啊！咁聽住啲聲去啦，因為當時一間我得一個人揸車，影唔到嘅。聽住啲聲去，原來就帶我嚟到呢度啦。呢度咧，其實我先頭望咗一眼㗎啦，就係呢個新教龍舟。咁啊，最初咧我係諗住放個無人機嘅，不過上邊呢有條高壓電纜，我都係免啦。到時沉迷於創作嘅時候撞咗啦，咁我就玩完啦。咁但係咧，可以帶大家睇下嘅活動係咁㗎。我先頭了解過。首先第一，佢哋會有龍船飯，不過係今晚咁啊。第一，我係外人，肯定係不能夠參與，俾錢都不能參與。第二，今晚就喺呢度搞嘅，咁樣㗎噃。咁佢會有座位圖寫住邊家邊戶，阿陳李張黃何係喺邊個位坐咁嘅。嗱，龍船飯咧就喺一年之中咧最辛苦嘅一餐飯嚟嘅。今年咧外父地嗰度又唔搞啦。佢係點咧？大家再睇下，慎防有觀眾唔熟悉龍船飯咧，就係村幾條村又或者坐埋一齊，咁未必一定係正日嘅。咁佢可能會係初五農曆5月初1、初2咁都係有可能㗎嚇。咁隔離村揸車嚟到呢度，一齊爬下龍舟，喺度做下龍舟景。咁然之後咧，咁梗係要食餐飯㗎啦，唔係就係叫人哋走先咩？唔得㗎嘛。咁啊，所以應運而生。但係龍船飯咧有一樣嘢咧，就係會超級熱。
大家可以想象到其實真係冇冷氣，就係、咁樣咯，係啊，咁樣咯，知唔知幾多？咁今年咧有開始有啲村裏邊啊，將呢個作為一個旅遊景點，咁啊點咧賣位啊，一位咧就150蚊咁咯，係啊，好嘅。咁另外仲有啊，前邊呢個龍船嘅活動咧，就1點鐘開始㗎啦。咁我最起碼都睇下放煙花先啦。咁啊，再次科普下龍船咧就分2種嘅，第一隻叫競賽，即係鬥快啦。簡單啲嚟講就，好老實講，其實嗰啲如果係太闊嘅河面咧，其實唔好睇，我都唔知見到啲乜。大家想象一下，大家去過馬場會唔會知道？即係你一個大 mon 睇住，梗係知道我以後走出去咁啊，梗係最好啦。但係呢啲係冇㗎。咁你係唔知邊個贏㗎吧？啊，如果你唔喺衝線個位。第二種咧就叫龍船景。龍船景即係咩咧？即係遊龍啊！嗰條龍船咧喺你面前來來回回咁啊，跟住咧又放下炮仗啊咁嘅。我應該就係呢一個啦。咁嗱，好似就圖片中咧呢個龍船咧，大家可以想象到，如果佢係賽龍咧就唔得嘅，到時咩都甩晒落嚟㗎啦嘛，係咪？咁我哋如果翻到龍津路見到嗰啲廣州龍津路咧，就係龍船景嘅，即係喺度祭下神啊，湊下熱鬧啊咁嘅意思。原來呢個龍舟嗱，呢個係寫龍舟啊，唔寫龍船啊，都可以裝到38個人嘅噃。石湖天后宮，金榜批發市場。係順德呢邊嘅，咁就會喺呢度準備啦，靚仔準備開始啊，敲落去，醒啊！就喺呢度啦，咁應該會有啲運動員陸續過嚟噶吧。其實咧，一來呢個係一個傳統嘅節日啦，二來咧確實又已經係變成一個旅遊活動嚟㗎啦，結合得非常之好，而且咧唔係淨係廣東啊，又或者叫大灣區有嘅，其實全國都有嘅，只要係長江以南都會有嘅。咁sorry 係黃河以南，即係北方啊，北方係冇，南方都會有嘅。就用一個公園咧作為一個開始啊爬龍船嘅地方啦。咁同埋幾時開始？其實你係聽到嘅，因為咧附近咧都係好多河道相通㗎。咁咧你會聽到嗰啲龍船咧一路掟住炮仗一路過嚟，咁你知道隔離嗰條村咁就過緊嚟啦，咁嘅。
所有附近嘅遊龍啊已經係嚟齊嘅啦。咁佢哋嚟到呢度咧就唔係鬥快嘅，就唔會話去到河邊度1、2、3起步爭名次，唔係嘅。佢哋主要咧就嚟湊下熱鬧，所以大家會見到啦，係會有啲摩打啦。因為如果你係比賽摩打嘅唔得噶嘛。咁啊有人打鼓啦，同埋可能咧會帶埋啲神台上嚟啊，係啊，同埋呢個都已經係唔算墟冚嘅啦。我見過啲仲誇張啊，成間屋搬埋上嚟都見過。咁啊仲會有啲沙帳嘅前邊，喂咩顏色都有喎，佢哋啲衫。咁啊有啲會鮮亮啲啦，有啲就紅啲啦，但係最緊要係統一咯，統一隻顏色。咁啊然之後齊啦，嚟齊啦，大家都嚟齊咯喎。咁啊開始咧就開始遊龍啦，大家就互相喺度前後咁樣遊龍啦。譬如好似呢個咁啊金榜，咁即係大家成日去嗰個食雙皮奶嗰度咪金榜上街咯。至於另外一邊咧，亦都會一路行一路放炮仗嘅。咁啊助興啊嘛，其實咧睇上好似一啲傳統民族，其實咧都唔係冇科學根據嘅。譬如話去到而家呢啲時節咧，嗰啲蛇蟲鼠蟻，尤其蛇啊就會多㗎啦。咁佢哋咧就喺河上邊咧就放下啲炮仗啊，咁咪趕走啲蛇啊，嗰啲害蟲啦，或者講係好熱鬧啊！仲要檢錄處咁喎，喺呢度應該係各個運動員啊，因為或者叫表演者啦，喺呢度咁啊上船咯。咁咧同競賽唔同啊嚇，我哋會見到咧，通常呢一種咧就會年長少少嘅。咁至於你話競賽嘅咧，你冇辦法㗎，太年長。因為玩命咧。我主持喺呢度，跟住個咪就喺呢度咯。咁啊，仲有個快艇嚟保障安全嘅。嗱，雖然咧就唔係話最近自己嘅，但係咧我哋廣東人啊，即係自從疫情之後咧，每一年啊，點你都要睇一次龍船先至得㗎嘛。仲有攝影師添喎。兩兄弟見面啦！仲要等一等，大家有燒酒可以攞翻杯出嚟啤把先。人哋最快大家見面啦！勇往直前。喂！嗰手機啊，啲銀紙啊，呢啲唔方便攞俾我幫你帶住先嚇。都係會有一個少少即係好似競賽咁嘅形式嘅，但係就唔似話平時我哋翻到去，譬如見到車陂村嗰啲咁樣即係真係有愛第一比賽第二嗰種吧，我估。哇！仲有水槍添喎，企近啲都要小心啊！新蟲係嘛呢隻？呢個仲有勁啊！大新蟲呢隻湛江夠大隻啊！呢隻。咁佢哋喺個船頭咧會寫住自己嘅嚟自邊個地方。見你哋。龍尾先靠岸，先靠岸。龍尾靠岸啊！即係佢哋應該會係龍尾全部靠岸，然之後1、2、3出發咁咯喎。湛江嘅，你就話呢個靠過呢邊，靠右嗰邊，靠過。歸盤啊！歸盤呢隻艇就話俾人，反正今日都濕身㗎啦。OK，一陣我嚟同你玩。過嚟，我幫你掹住佢。呢個肥哥哥仲大膽啊！攞個籮柚唔使理佢，準備喺你靠岸之後，有啲咧就已經裝好咗㗎啦，即係各槍邊各處嚟。嚟啦，開始啦！好刺激喎！得2個咁開心嘅。先過嚟攞翻先。準備啊！先過嚟攞翻先。我
哋係咪要行開啲先咧？好住嚟啊！嚟，係咪先？唔使嘅，唔使嘅，嚟。喂，睇你啲身手得唔得啊，肥仔？間波唔使上，唔使上。嚟，哦，佢哋嚟晒咁啊！紅色衫嗰位先生喺嗌開始咁啦，大家好雀躍啊！有啲人等咗好耐嘅。各位，各位兄弟，你算窿轉啦，等下聽住啊！而家龍尾啊對住呢邊啦，跟住咧就龍頭喺度對嗰邊噶啦，準備出發。咁啊，放啲音樂你哋玩玩先好唔好啊？真係好雀躍啊！我都唔使點講嘢。擺少少，向左擺少少。long兜向左擺。大家等頭先睇下先。計攞先咪計。最前小心啲，小心啲，係。身重，爬嚟啲，唔係佢要飲水嘅。使佢哋攞少先靠喎，先靠喎。哦，佢哋要靠翻近個岸邊先得，如果唔係咧都唔公平噶嘛。咪好住，但係又玩多過係比賽咯，因為如果真係要鬥快咧，你有冇叫白頭髮叔叔擔咗煙仔嚟噶嘛？係嘛？都係玩嘅啫，而且有摩打。咁樣第一次見，有個仲喺樹上邊有 camera 添喎。我哋浪先係浪兜向左擺少少。哦，佢哋而家咁嘅，會燒炮仗，一燒炮仗咧出發啦。不過咧，呢班人已經玩到都停唔到啦。最好笑咧，點住煙仔嗰個叔叔啊，佢擰個面，佢驚佢口煙仔俾人點熄咗，就好笑。其實係一個嘉年華咯。等陣間你哋嘅1號牌啊，袋口內，跟住等陣間聽統一指揮，一齊出去。然之後去到元江路嗰度有個轉彎位，有2號牌攞嘅，一定要攞埋2號牌，攞齊1、2號牌之後，睇翻前邊嗰棵大樹嗰度攞利是，明唔明白？我哋嘅老師咧揸緊先去炮號啦。終於聽得明㗎啦！佢哋咧原來係嗱，首先咧仲有一個龍船未埋到岸啊，睇唔睇到？咁啊佢要埋岸之後咧，然之後咧就一嗌開始咁啊，去到折返跑啊，即係去到前邊嗰度咧攞咗塊牌，再翻嚟前邊棵大樹嗰度，就作為一個結束咁樣嘅。咁咧佢嘅獎金係原來有係一封利是，唔知裏邊幾多錢，咁我梗係唔知。哇！已經忍唔住有人掟炮仗啦，因為仲有2個龍船未到。點解會遲到咧？其實有幾個原因㗎。可能佢哋係好遠過嚟㗎，咁即係講明下，可能揸半個鐘頭船先嚟到，都唔出奇嘅。最淡定都係紅色帽、黃色衫呢個叔叔啦，煙仔未停過。仲有兄弟未到，咁我好奇怪，佢哋用摩打應該唔會等人可以用摩打啩，冇理由嘅啩。不過都係大家圖個開心嘅樣，我覺得封利是應該全部都一樣。終於到岸啦！呢個哇！但係咧，佢哋嚟到之後啊，仲要攞箱水㗎，即係唔係話大佬你爭箱水飲咩？係咪先？呢啲係習俗嚟嘅。咁有啲咧就可能會俾2支九江雙蒸咯，咁啊睇情況嘅啫嚇。呢度就水嘅，俾2箱水擲下嗰條樹咁咯。
燒炮仗就咁樣啊，開始啦已經，有啲都未埋我，因為佢未攞嗰個1號牌啊，不過都係友誼第一。哇！中間呢度仲喺度玩緊水啊，根本都無心比賽咯，大家攞個意頭嘅啫。你睇下佢哋喺度玩水多過蛙艇咯，呢個仲喺度好自由咁埋緊嚟。就係嗰邊嗰個咧，仲喺度射緊水啊，根本都唔怕嘅。呢邊啊，仲喺度放緊炮仗咯，哇！真係刺激嘅。呢度咧仲有條仲嚟緊喺路上。哦，呢個就係遊龍，一路喺度遊龍快咁樣。咁啊，隨住啲龍舟已經划咗過去啦嚇，咁我都係時候翻去啦，時間都唔早啦。咁下集見。咁啊，其實咧類似咁嘅活動咧，係喺農曆啊5月份前後咧都會有嘅，有啲甚至會去到6月份都仲有嘅。農曆啊，我而家講緊嘅係好多嘅嚇。咁啊，大家有機會咧，其實如果想翻嚟睇下咧，搜索下啲公眾號咩南海啊、順德嗰啲，太多啦。如果你想睇，日日都有睇，一日有3場睇添。下集見，拜拜。今